Hello，大家好，我係網婷。係啦，因為多謝有咁多人訂閱，係啦，寫翻先啦。咪寫錯字，呢個唔係嚟㗎。訂閱，死都唔記得咗個月字點寫，係咁啦。算啦，唔寫啦。唔寫啊！係啦，咁咧我要多謝人啊，多謝一個叫做黎憲明啦，多謝劉雞啦、大衛樹、韋彩虹啦，同埋請問係啦，各位觀眾，咁咧我想問下咧，邊個訂閱咗我㗎？係咪我學校嗰啲咧？咁咧我已經有5個訂閱啦，到目前為止。仲有一個係邊個咧？呢個好神秘啊！我諗應該係阿黃炮關，係啦，同埋我要多謝，最多謝咁咪梗係啲最中意睇我啲片嘅人啊咁好多謝你哋喂嘢咯，係啦，咁送個開心樣俾你啦。好啦，咁算啦，我哋唔係唔拍，我哋教埋一個嘢先啊！我其實拍片唔係淨係齋咩啊？其實我唔係諗住。係啦，咁我哋咧，我哋要 download個 Google Play 啊。係啦，咁我哋教點樣 download 呢個拍片程式。呢個係啦，之後咧就 download 呢一個。如果你係 Samsung，你可以 download 呢個，跟住打 for Samsung，呢一個咯。如果你哋揾到就 down 啦，揾唔到先 down 呢一個啦。有啲人同我部機唔同嘅，咁都係呢個圖案啦。如果你部機係 Samsung 嘅就 down 呢個 MODR20EN 呢一個，跟住之後寫 for Samsung 咁就得噶啦。跟住之後咧，如果唔係用 Samsung 機咧，就用呢一個啦，係啦，或者有啲唔同嘅，係 Samsung 機咧就只要打 for Samsung 得噶啦。唔係 Samsung 機，正常唔係 Samsung 機嗰啲咧，一查到嗰陣時咧係唔會有 for Samsung 嘅。係咯，因為我呢個都唔係 Samsung 機，呢個韓國手機嚟嘅大佬，係韓國噶，唔知日本定韓國。嗱，呢個可以做證啊，呢一集可以做證啊。我部機韓國手機嚟嘅。最後講翻聲啲嘢先啦。加頁紙先，好，等我一陣。我有嘢要寫俾你哋啊，呢個唔可以用口講噶。寫錯，要佢。
好啦，我要寫嘅已經寫好啦，之後飲啲嘢先啦。都係唔好啦。係啦，首先就係另一個呢個就係第一句，多謝你哋。第二句就係用唔係用毛筆嘅，係用訂閱呢就係第二個想講嘅，多謝你哋訂閱。係啦，我希望呢訂閱率會比較高啲啦，多啲啦，係咪？咁如果繼續想睇我啲片，就喺留言度講一下啦，我隨時都歡迎噶，係啦。咁有咩遊戲喺手機嘅、電腦就睇下先啦。最好就手機啦吓。咁呢條片就到此為止啦。咁呢一條遊戲片都未拍過，所以一定要拍。拜拜。